最誇張嘅時候用片嘅時候啦嚇，咁我哋即係通常有啲片噏嘅叫做濕片，濕片嘅意思即係張片濕淋淋已經遞俾個醫生睇嘅啦，都搞3個鐘嘅，即係由佢照跟住就去沖，沖完咧就水流流啲啫。睇戲都睇過咧，我諗大家你哋咁後生永遠都唔知就以前沖片咧就係、用幾缸藥水喺度搞，浸，咁然後晾起佢晾3個鐘咁樣咧，嗰張片仲係濕淋淋 before 佢晾起之前咧，咁俾個醫生都要3個鐘。咁所以咧就好多時候咧就即係有啲急症佢需要喺度等嘅時候咧，可能你等3-4個鐘就要等張片咁樣。咁而家咧就出咗嗰個公仔，可以需要嘅咧就係3幾分鐘咧就已經可以去到嗰個醫生嘅嗰個桌面嘅嗰個 workstation。嗱，咁我而家講翻大咗少少成個嘅嗰個 configuration 係點樣啦。咁呢邊就屯門嘅，呢邊就博愛嘅。咁 storage 呢邊就係 EMC 嘅 product 啦。咁呢兩個嗰個 Centera 嗰度就 mirror 咗嘅。咁自己有各自己嘅 carrier 就做過 online。咁博愛嘅咧就有到時可以訂俾我哋。好，得。博愛呢個咧就有20T，咁而我哋呢個咧又係大約係呢度係20T 咁樣，咁其他一紮嘅 server 啊、workflow manager 啊咁樣。咁呢個咧就佢喺屯門嚟講咧，我哋自己咧係有一個叫做 lossless 嘅 server 嘅，就係俾係醫院管理局。咁而佢呢個咧就係自己嘅傳送喺翻醫院裏邊，咁而會調一個 copy 咧去一個 loss 嘅 server 咧，咁呢個就係成個醫管局嘅總部就喺成個醫管局嗰度去 distribute 嘅。咁呢個 lossless 嘅咧就係喺翻本院裏邊，咁博愛一樣係咁嘅 setting 嘅嚇。咁呢個咧就真係成個嘅嗰個 topology 啦。咁呢個就嗱呢即係講少少啫。咁呢個咧就係嗰啲機 X 光機啊，呢個磁力共振啊、電腦掃描啊，諸如此類咁樣啦。咁呢個咧就成個 PACS 嘅嗰個心臟啦。咁啲醫生review 啲公仔啲 workstation 喺呢個 part 啦。咁呢就係屯門醫院嘅 component。咁咧就係 storage 啊，一就係 server 啊咁樣。咁就呢扎咧就係調出去醫管局嘅嗰個，呢個就 local 嘅，就 lossless 嗰 part。咁呢一 part 咧就 loss 嗰 part，咁呢 part 即係分醫管局嗰邊嚇，訂喺醫管局。係啦，冇錯啦，就係咁樣嘅。咁就呢個咧，呢個我哋叫 RIS 咧，就 Radiology Information System 咧，就係即係醫管局自己嘅嗰個放射科嘅嗰個管理系統。咁佢嘅作用咧就係所有病人嘅嗰個資料咧，即係個 demographic data 咧，所有其他嘅病歷啊咁樣咧，都喺呢個 system 或者即係其他在醫院嘅嗰個我哋叫做 clinical information system 咧，就嗰度會睇到嘅。咁有啲 demographic data 嘅東西咧，就要喺到成個 system 咧，當 interface 埋嘅時候咧，就即係醫院個系統同個 PACS 嘅 interface 埋嘅時候咧，咁所有病人做過乜嘢嘅檢驗個登記過咧，咁就即刻咧可以傳送咗入嚟，即係 interface 咗成個嘅 PACS system 裏邊咧 ，interface 咗個 modality， 再 interface 落去個 PACS system 度咧，就嗰啲 data 咧就即係有啲緊要嗰啲 demographic data 咧就唔會 key in 多一次，因為咧大家都知道要再 key in 多嘅時候咧，就算身份證號碼7個字啦嚇，都好容易搞錯咗嘅，咁啊會變咗一啲 mismatching 嘅東西，咁所以咧。就有啲 interface 嘅東西咧，就會令到即係個 data 咧，醫院嘅 data 同埋 PACS 裏邊嘅 data 咧，一定要準確嘅。咁所以有啲咁嘅系統喺度。好啦，個 replication 咧，咁而家嘅嗰個做法咧，就所有成個屯門嘅嗰個 pool 咧，就會係一個，即係呢個係 Centera 嗰 part 啦。咁咧就係一個叫做 production pool， 而博愛呢一橛咧就係嗰個叫做 data replication 嘅嗰個 pool。咁個做法咧就所有屯門自己照出嚟嘅公仔咧，自己有一個 copy 喺呢度，跟住咧就 replicate 咗去博愛。如果博愛照嗰 part 咧，佢就會 send 一個 copy 過 ，send 咗個 copy 過嚟屯門有一個 production pool， 跟住就 send 翻過去嗰個data replication 嗰個 pool 嗰度。即係總之開咗某一個病人嘅嗰個數碼，即係嗰個 PACS 嘅嗰個 file 咧。無論佢喺屯門照定喺博愛照，都係一個 folder 嘅。咁所以佢唔需要再抄㗎，佢唔需要再抄嗰個 patient 會唔會喺邊度，博愛有冇照過咧？照過幾多次咧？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點解我哋需要有一個叫 enterprise 嘅做法咧？就係話總之照完之後，所有公仔一料咧就調去個 folder，個 folder 無論喺屯門睇、博愛睇、青山醫院睇，一開咗出嚟嘅時候咧就一個 folder 嘅啫，唔需要再顧慮會唔會變咗嘢咧，走咗去邊度咧咁樣。咁所以咧頭先講到咧就係話。嗰個 enterprise 嗱，雖然間博愛嗰個呢個博愛 standalone 自己嗰個咧就07年去運作，咁但係咧
就喺我哋今年3月2號嘅時候咧，就成個 enterprise 嘅時候咧，就喺埋呢度去一齊 save database 嘅時候咧，聯網下。咁就係今年3月2號咧，就開始嗰個成個 system 嘅嗰個運作。正話聽你講咧，就話資本局本身都可以喺度 online 可以睇到你哋嗰個啲機械。係，但係佢嗰個咧就因為點？因為佢嗰個咧就係 loss 嘅，即係如果你 inter hospital 咧，你 intra 咧就係 lossless 啦，你 inter hospital 咧就會變得係 loss 咧，咁就喺病房我哋叫 clinical area 咧，就可能嗰個問題咧就唔係太大嘅，但係咧如果去到放射科，啲醫生去到再去睇翻嗰個影像，如果要精密啲嘅時候咧，就一定要係 loss 嘅。呢個係三機乘2機，三機乘2機，呢個就純黑白咯。OK。咁大部分嘅 X 光嗰啲影像咧都 OK 嘅，除咗有啲超聲波而家係有彩色啊，或者電腦掃描嘅彩色咧，咁佢哋就可能要去第二啲 mon 度睇啦。即係有我哋係啦，因為黑白咧先至會睇嗰啲 X 光片咧，即係 X 光嘅影像咧睇得清楚啲嘅。咁我哋有啲 barcode reader， 其實呢張咧就係一張模擬嘅 form 嚟嘅，即係佢哋醫生咧就可能收咗一張 form， 咁咧佢就可以譬如對個 ID， 咁就可嗱，因為我呢度揀咗 today 嘅揾，其實佢可以有好多search 嘅 criteria 咁樣嘅，咁佢揾到一大堆嘢，咁可能有啲影像咧就係做啲搶鏡嘅。嗱，咁你見到咧，其實喺我哋嗰啲 online， 即係 EMC 嘅 online 啊，咁就抄出嚟咧，可能係幾秒鐘已經抄到，咁呢個祝安康咧，即係醫管局俾我哋一個假嘅名。咁譬如我哋又可以如果有個病人可能同時間做咗幾個嘅，咁我哋可以 highlight 晒佢一齊開。因為呢個係假嘅，所以佢會彈一句 warning 嘅 demographic data 唔啱，咁可能睇埋佢啲肺啊，睇翻頭。咁譬如頭先講就同啲菲林有咩分別咧？菲林你冇得搞嘅，其實即係佢衝咗出嚟係咁啊咁。咁譬如呢啲我哋可以捽下啲光啊，或者甚至可以做個放大鏡去睇，放大啲嚇，係咯。咁有啲哇，你睇到有粒嘢啊，或者個肺有事啊，咁我哋睇到嚇。咁仲有好多唔同嘅做法嘅，其實嚇。咁我哋開下第二啲唔同嘅嘢俾你睇。嗱，譬如呢個係血管鏡啦，咁你可以做個 CinemaMode 咁樣，難啲俾你睇。哇！咁我哋較快慢啊咁樣，因為有啲你一定要睇住佢連續喐咧，你先至會睇到個分別。個問題喺邊？係啦，或者個問題喺邊？